大家好，我係龍哥。我今日呢就要嚟刷呢個閃色寶藏 EX。其實呢，講真啲我最中意 EX 噶啦。第一個我刷到嘅閃卡就係 EX 嗰個閃電。喂，前情提要，我呢可以刷嗰陣時呢，我就係開咗張卡嘅，跟住呢，我就俾你哋睇下有咩閃卡。Oh my god！ 我媽媽又喺度鬧細路啦。OK。有禮盒啦，雅慈啦，見超濃，但係呢度係重，呢個先係重頭戲。嗱，到呢個 OK 冇咩，跟住冇咩特別啦。OK， 咁我哋嚟繼續刷卡啦。我呢度呢係有筆膠剪嘅，如果我開唔到嘅話呢，我就要用呢個啦。我拆咗一包，所以冇咁厚。你睇下，入面就係有咁多啦。我同時又要睇手機又，好啦，一次過踩啦係嘛？呢個咧，我而家就刷呢包。今日我哋開呢包。OK， 我已經見到一張閃卡。哦，好激動。但係佢係話每你等先，好似同一隻啊嘛。冇撞卡竟然。撞卡真係辛苦。呢隻我啱啱喺商場見到。哇！你呢隻 EX， 哇！你隻 EX 啊 ！OK 唔錯啊都算啦。厲害嘅釣竿有乜用啫？跟住呢，冇啦，冇咩特別啦。OK， 又嚟刷第二包。今日呢個呢，就係咁啱出現喺我隔離嘅。等陣先。好啦，得啦，我翻嚟。跟住呢，我就開機。哇係，很辣椒呢張我有，煙底乜嚟㗎？呢隻我有，呢隻我有。哇！呢個電子肉球唔錯啊，意識牌專家喎。夜光能力乜用啊？哇係，咁上大氣球，哇！呢隻我都有，好渣！呢隻大都算唔錯啦。OK， 第四包。準備啦！以前我哋用呢個嚟裝卡。唔錯。OK， 我哋就睇下我哋呢次有幾多張閃卡。好似必定有2張咁嘅。OK， 第一次見。OK，Oh yes，Oh my gosh！ 嚇死我！呢隻應該都值錢嘅。又係。再嚟一次。嚟。你試下有等陣嘅點解？
掉死佢啊！一定要用壓實桶。好掉。咁你入嚟㗎？你入嚟。做咩啊？其實係因為我不嬲你唔拆啲俾我嘅？跟住咧，你唔俾啲我嘅？哎呀，你唔好嘈啦，我喺度影緊嘢啊！Oh yes， 俾咩？OK，我已經準備好啦。哥哥唔拆得啲俾我。哥哥一啲都冇送。救命啊！我影咗咁耐都唔可以放棄啊！唔錯啊！真係冇 yes 喎呢個。我冇嘢係呢個。差啲冇晒。哦 ，OK， 呢隻啱啱出爐。大家應該睇到㗎，睇到佢留言啦。啊，唔使留言啦，撳個 like 得啦。就係呃 like 嘅人。Oh my gosh！ 火恐龍，哇！雷超，哇！哥哥唔送一啲俾我。最中意嗰啲比卡超。哥哥唔送一啲卡俾我啊！其實呢段片咧係致敬俾小智障嘅，就係 Instagram 大家即係專玩嗰啲呢啲 Pokemon 卡啦，即係話冇效喎。留啦，呢隻我最中意嘅。呢隻真係好恐怖，我噩夢啊！同大家講，我山內打，山內打，啊，山內打 ，OK， 高級球送俾你哋啲觀眾，你收服我啦，收服我啦，收服我 ，OK 咩？收服我，冇嘢啦。終於平復啦，我心情。哇！真係好嘈啊！ Oh yes！ 一嘢見你哋聽到嗰一下咩？你睇，我俾大家睇下，嗰啲垃圾堆積如山。Oh my gosh！Oh my gosh！OK， 呢隻又係呢隻。假面貓，呢隻好啦，調整一下鏡頭先啊！睇先 EX 呢？我哋係喎，我哋未睇 EX，我就係呢隻啊，好，超安全呢個 OK。之後就呢個愛我手卡小迷你褲，呢隻都有，喂，哇唔錯，跟住冇啦，有冇嘅？ OK， 最後一包啦，俾啲期望佢啦。會唔會出噴火龍呢？你見到上呢隻係噴火龍㗎啦，所以佢入面一定會有。OK。唔錯。好衰嘅，你睇下幾樣衰呢隻。
我等陣先，好似第一包超好喎。Oh my god！哇！反轉能力3粒，冇咩用啊。OK， 我哋嚟總結一下我哋嘅卡，非常多雜物。唔應該話雜物，應該話係寶物。唉。呢個啦，呢啲我哋睇過噶啦，唔使睇啦。OK。錯，跟住咧，我係整咗你下先啦嚇。一個，兩三個。閃卡。跟住就有少少閃，數不數？啱喎，呢兩隻都要煙劑，睇先唔睇先，煙劑我有用，真係非常狼狽，狼狽的膠囊。夜光能量，炸得很。呢個一出又出3個 EX。又嚟一個。呢啲逢親係關於主角嘅手仔。呢個你手低，收下。我個書啊成日都，唉，點知嘢啊！我拍完片我嚟幫你啊嚇。成日都用垃圾桶遮到佢。我細佬真係好笑喎，係咁啊！有嘢。而家照你喺邊啊？係咪擺喺你？係喎。啊唔係，比卡超喺度。我最期待嘅皮卡超。我哋翻唔掛住講嘢，唔記得咗要做咩？我咁多閃卡未攞嘅。哇！沙來島咁明顯嘅 EX 我都睇唔到，真係睇冇咗喎。跟住呢啲係冇噶啦，好似得噶啦。我哋繼續睇呢度，跟住咧紅面騎士我要，跨波丁我都要，維利符都要，棒丁都要。好似我就快到啲淘寶卡套咯，就可能，哇！點算啊各位？各位點算啊？咁多，no！我哋睇下答嘅。大家睇到未啊？OK， 我知啦。成日都贏唔到㗎，呢個好難啊！反正就要幫我嚟。
未拍完片嘅。哇好，全部卡，哇！你諗下加埋嗰啲卡幾恐怖？哦，我帶大家啲卡俾你哋睇啊！我送我未？小佬送我未？未通我啦，我嚟㗎。到我啦，上菜啦！我要盡快完成。哇！玩咗15分鐘啊，咁耐，哇！呢個係我最親，唯一最親藏嘅口。OK， 我俾卡超我都揀咗啦。OK， 我再俾我啲 EX 你哋。唔係我幫我嘅咩？唔係我幫我嘅咩？呢個你得啊！絕地 Pokemon，OK， 絕之狂潮，好醜係醜就醜噶啦，其實醜得很。呢個其實我有刷過，所有都係我嘅啲卡。抵啦！睇嚟又要整一個 EX 專區，EX 專區唔夠擺啊！而家點算啊？加門，你哋話？好彩未咁啫。點算？好啦，就咁啦，終於得啦。OK， 而家搞掂啦。我哋而家開啦，人哋以為咧我哋係喺盜版。呢個哇咩嚟㗎？嗰啲買家，跟住我又俾佢睇，哇！全部都係閃卡啊！你玩咩嚟？跟住咧，佢話即刻收埋把口啦，立刻閉嘴。然後呢 ，OK， 我哋咧而家改翻佢。呢啲嘢咧，我哋都係要多謝我嘅嫲嫲。OK， 而家可以幫我細佬去整嘢未啊？冇可能。OK， 記住訂閱同埋 like 我，跟住subscribe。其實咧我都係啱啱做片嘅，但係咧你可以睇我呢啲頭像咧係整得非常之細緻。仲有咧我都係簡稱嘅，你自己去睇下啦。我就唔背出嚟，因為我用我 iPad 用我 YouTube 賬號嗰個 OK。所以今日嘅影片就到今日啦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啊！唔好再要我再講啦〜